都係唔錯嘅一個屋苑啊。咁我哋係三包就係叫光電同能，咁我哋係光儲倉嘅一間公司。咩叫光嘅間能？跟住儲嘅儲能，跟住就充。OK， 太陽能、新能源加埋儲能，跟住裝電。OK， 咁我哋公司入邊有個團隊咧，工程團隊有135個人。你睇翻第三頁第3頁係啊。咁咧，我哋工程團隊有135人嘅，咁其中有15人係註冊嘅員工，包括有 A 牌、B 牌、C 牌、H 牌都有晒嘅嚇。咁都好大嘅。咁接住嗰頁咧就比較重要嘅咧，就係其實我哋嘅總公司，即係我哋大股東咧就係寧德時代嘅。寧德時代咩公司大家都明白㗎啦。咁佢就係所有電動車，除咗比亞迪之外，都用寧德時代嘅電池嘅。咁佢係佔全世界電車嘅電池嘅市場空間咧，會佔40%。OK， 咁所以咧就儲能啊、電啊或者電動車咧，我哋係專家。OK， 咁寧德時代喺香港嘅股票市場，佢都喺香港上市嘅 ，A 股又上市，香港又上市。喺香港咧，佢排第3位嘅。匯豐係排第1啦。咁另外我哋仲有同好多嘅新能源嘅公司有合作啦，包括金新能源啦、龍源啦，龍源都係一間好大嘅國企，係新能源嚟嘅嚇。咁我哋都係其中一間香港政府邀請過嚟香港喺香港上市同埋香港落地嘅國內嘅新能源嘅公司嚟嘅嚇。你會見到特首接見我哋啦。咁呢種項我就唔講太多啊，呢個好嘥時間。咁呢個就係我哋嘅資質同埋證書。OK， 咁你睇到後邊咧就係我哋資質證書啦嚇。第10頁第10頁就有我哋資質證書。咁我哋有 ISO 啦，品質嘅認證啦，小型工程啦。咁下一頁咧11頁咧就係我哋有全方位嘅第三者嘅責任保險嘅。即係包括我哋做工程嘅時候嘅責任保險，同埋我哋嘅產品嘅第三方嘅保險。好啦，咁而家你見到嘅第12頁咧，就係我哋眾多嘅我哋叫做 job reference， 即係我認為嘅。咁包括咧，我哋做緊嘅海洋園啦、麗港城啦，呢個好大嘅項目啦。咁林灣即係亞美洲林灣都係好高級嘅屋苑。咁嘉華清道灣就喺馬鞍山嘅。港灣豪庭就喺大角咀嘅。好多我哋做咗光儲倉嘅服務，一共有60幾個項目嘅，包括有好多港鐵嘅啦。如果你揭開下一頁咧，第13頁咧，我哋就做過領展啦、機場三跑啦、龍豐集團啦、大埔中心啦、屯門實體藥品啦等等，我就唔好一嘥大家時間讀晒出嚟啦。咁喺香港嚟講咧，光儲倉充電嘅項目咧，我哋都係數一數二嘅。OK， 咁揭開地下邊嗰頁咧，就係呢個應該係簽約屋苑嘅共享嘅福利。我哋好似你哋咁嘅規模嘅屋苑咧，我哋會送俾你哋嘅嚇。如果你俾我哋去參加你哋嘅計劃嚇。下一頁咧，大家見到咧就係我哋叫做 Y 3 Power。點解要我哋啦？有4個好處嘅。我哋係全港唯一一個有實時溫控，即係溫度控制我哋嘅充電樁嘅公司。我哋用 SaaS 平台去控制嘅。咩叫 SaaS 平台？就係嗰個數據平台嚟嘅。我哋香港包括喺廣東省大灣區咧，我哋一共有7萬幾支嘅充電樁嘅。咁我哋係大灣區嘅最大嘅一個充電樁嘅公司嚟嘅。咁我哋嘅平台 SaaS 平台咧，就係控制晒所有充電樁嘅溫度、電量同埋電壓。每一支槍我哋都控制呢樣嘢嘅實時監控。另外一個我哋可以幫屋苑咧，好多時喺香港嘅屋苑咧，話唔夠電絕對會唔夠電。你哋咧係更加好，因為你係新嘅屋苑嚟嘅，你係夠電嘅。我哋 check 過你哋啲電咧係夠電嘅。OK， 咁我哋可以幫屋苑咧，因為將來可能會唔夠電嘅喎。因為全部車都用晒電動車嘅話，將來可能會唔夠電嘅。咁我哋咧就會有幫我哋有智能提升屋苑
電力供應咧40%到80%嘅能力。點解咧？大家可以睇翻呢張圖啊！大家睇翻呢張圖，咁大家知唔知道我哋大致上每一日用電量最高峰期係幾時啊？知唔知啊？夜晚黑嘅7點鐘至到凌晨嘅2點鐘。你可以見得到咧呢張圖啦。呢度咧就係你放工啦。呢個就係呢個你放工啦。咁凌晨就喺呢一邊嘅咁但係大多數時間呢一個咧係冇人用電或者好少人用電啦。翻緊工嘅時候就好少人用電，你又唔會搭啲即係好少人搭啲，又唔會睇電視，又唔會開冷氣嘅。咁大多數呢啲咁嘅電咧，你屋苑咧係提供嘅電量，但係你唔需要用嘅，同唔同意先？咁所以咧，我哋嘅系統係叫做 AISPN 嘅系統，我哋可以教到你唔需要你自己去理會你幾時去充電，你教到咧就係你每一個人揸完架車翻嚟，放完工翻嚟咧，插咗落去，你翻屋企唔緊要，幾時充電咧？系統會話俾個車聽，唔使你擔心。咁你喺冇人用電嗰個時間咧，幫你充滿晒電。咁樣我哋可以提高你哋屋苑嘅電用量咧40%至80%咁緊要嘅。咁點解我哋可以做得到咧？因為我哋係寧德時代嘅公司，寧德時代咧做呢啲咁嘅 IT 嘢咧係好犀利同埋嘅高科技公司同埋有儲能嘅系統。咁萬一將來真係唔夠電喎，唔緊要，我哋有儲能系統，我哋全世界最 top 嘅一間儲能公司。OK， 如果萬一真係唔夠電，我用儲能系統幫你儲電。咁儲完電咧，即係冇人喺屋苑嘅時候，我哋儲能儲晒。等你夜晚翻嚟咧，7點鐘、8點鐘、幾點鐘咯，全部都有晒電，好嘛？咁大家見到呢張紙咧，你就會知道我哋係同第啲公司係非常之大嘅唔同嘅。好咁第3點咧就我哋有啲低風咧，即係谷底即係谷底咧，我哋儲能啦即係風值嘅時候，我哋放電俾啲車去充電。咁另外一個就係我哋寧德時代旗下嘅公司，我哋專注光儲充嘅業務嚟咁。好啦，下一頁咧就第16頁，咁大家見到咧就係一個叫 SaaS 平台SaaS 咧其實係一個即係大數據嘅平台，咁我哋實時監控嘅一個平台咁實時監控咧就基本上咧你唔使擔心任何嘅安全隱患我哋係做到咧有任何你嘅充電樁有咩問題咧，我哋係第一時間知道，唔需要你出現問題你打電話嚟問我嘅唔需要嘅，我哋唔希望出現問題你打電話嚟咁辛苦我哋唔需要呢樣嘢。雖然我哋都有 hotline，但係我哋唔需要用到。我哋喺成個大灣區，我哋有7萬幾支嘅充電樁啦，我哋得7個人喺度接手嘅。點解？因為有問題我哋要先知道嘅，即係可能提早3日已經知道有問題喎。咁點解有問題咧？下一頁大家見到第17頁我哋有一個叫做 ThermoGuard 嘅系統ThermoGuard 我哋係熱壞即係中文嘅熱壞，就智能溫控防護嘅系統。點樣做法咧？每一個充電樁咧，充電嘅時候，大家知唔知一定溫度會提升嘅？知唔知？最啱嘅 optimal 嘅 temperature 咧係咩咧？45至55度一定唔會低過45度嘅。如果低過45度嘅又唔啱嘅45至55度咧就係啱嘅，就 optimal 嘅溫度。但係如果佢超過60度嘅溫度咧，佢就會提醒我哋，就會 BBB 我哋啲同事嘅。OK。咁同時間咧，如果超過60度，超過20分鐘，佢就 stop 咗佢成個系統，即係你唔會再充電。同時間就降溫，就啟動佢降溫嘅系統。到降溫搞掂到45至55度，佢就開翻再俾你再充緊電。所以咧就唔會有問題，唔會話冇電充，唔會 stop 咗你，等你冇電搞完開車嗰時冇電充。但係咧就好安全。OK 充電樁咧有陣時有一啲人話爆炸去燒咁，乜嘢叫去燒咧？100度以上就去燒。點解可以100度？因為佢係內高溫嘅錘嚟嘅，可以去到100度嘅。咁我哋遠地去到100度就去到60度，超過20分鐘就燒咗佢啦。明唔明 ？OK。咁如果係有問題，因為乜嘢時間會有問題？有飛塵，或者係有陣時你插嚟插去有啲人玩或者唔識插插入去插好多次摩擦得緊要。咁就係影響佢嘅插電，即係充電個充電槍嘅方式。OK， 咁我哋嘅系統可以直接知道嘅。
OK， 咁我哋嘅充電槍嘅槍頭，我哋有3個 sensor 嘅，有3個 sensor， 你可以見翻呢度。我哋有3個 sensor， 你攞翻呢度出嚟啦。咁呢3個 sensor 咧就 sense 啲乜嘢咧？第一就係電壓 ，OK， 第二就係電量 ，OK， 呢個有3個 ，OK， 第三係溫度 ，OK， 溫度我哋可以24小時實時嘅監控，有咩問題咧？系統我哋沙晒統自動會alert我哋嘅 ，OK， 有咩問題咧？唔需要，即使唔alert我哋嘅自動會調節嘅 ，OK， 係咪俾你即係譬如話你7K 得啦，即係如果中速咁嚟計7K 得嘅速度，咁你如果佢去到60度咧，佢就變咗幫你降咗落去4K 得，就唔會影響你嘅車，唔會影響你嘅溫度啦咁。OK， 咁你再睇翻我哋再讀一頁咧，就係第18頁㗎。第18頁就係 AISPN 啦。咩叫 AI 大家明啦 ，SPN 就 Sun Power Management System 嘅嚇。咁有啲公司咧可能話俾你聽，佢有 Load Management System， 即係 LMS 嘅系統。LMS 嘅系統係乜嘢咧？就係話，萬一你屋企入邊唔夠電啦，佢就平均咁降低所有車。如果你100架車，呢度有100幾個車位嘛，大概60個車位係時鐘嘛。由100幾架車前，我就將你嘅速度就減慢咗嚇。呢個叫 Load Management System， 同冇 AI 嘅。我哋做嘅 AI 係咩咧？你知道邊個嚟先，邊個嚟後啊嘛？嚟先係已經充咗2個鐘頭㗎，你唔需要俾咁多電佢啊嘛，係咪？嚟後嗰啲咧就俾多啲電佢嘅。咁我哋用 AI 系統就可以做到呢樣嘢啦。咁我哋嘅系統咧叫做 AISPN 系統嘅。咁第二間公司可能話你嘅 Load Management System 點威啊？唔啱，嗰啲唔係最好嘅科技啦。我哋係用咗 AISPN 系統。OK， 再下一張紙咧就係page 19頁咧，我哋同理工大學嘅黃教授傾緊呢個 R&D， 咁已經差唔多㗎啦。我哋應該地快就可以推出市場嘅。萬一你屋企有一日所有車都用咗電動車啦，真係唔夠電嘅時候咧，我哋喺個地下每一架車嘅地下咧就設一個儲能系統，係得寧得時但係可以做得到。點解咧？寧得時但係可以用固體嘅電池。固體電池係咩意思咧？你用錘仔搭佢都唔會爆炸，擊穿佢都唔會爆炸，都唔起火嘅。因為佢係固體嘅。所有而家嘅電池咧都係液體嘅，我哋可以用到固體嘅啦。咁大家就安全方面咧係最大一個保障，對大家保障係咁樣。仲有一樣嘢喎，因為你哋嘅停車場咧室內嘅，咁好多時咧你可能會遇到咧冇 WiFi， 收唔到信號。咁你 APP 用唔到嘅，我哋嘅充電樁入邊咧就自帶入 built-in 嘅一個 chips， 即係一個芯片係可以叫做 WiFi Mix 系統 WiFi。咁咧佢就所有人有一個人嘅電話，如果收到個信號，成個停車場都收到信號啦。亦即係話佢個 chips 咧，即係個芯片咧就變咗一個 router 嚟嘅，即係每一部嘅充電樁都係一個 router 佔關個系統嗰個信號咧，就永遠都唔會唔見嘅。OK， 當然最好咧就所有車都用我哋嘅充電樁啦。如果其中有一兩架唔係我哋充電樁咧，咁對唔住嗰架咧係唔可以同我哋嘅 WiFi 連接嘅。咁但係 APP 都一樣可以用得到，好嘛？我哋嘅系統咧係同第二啲人咧係非常之唔同嘅。咁再落去咧就係第20頁咧，我哋希望同屋苑咧就簽5年嘅合同啦。咁我唔知道屋苑法團有冇規定係要5年、3年或者10年嘅合同，冇所謂。對我哋嚟講，有簽合同我哋就 happy 嘅啦，我哋可以入嚟同大家服務嘅啦咁。再落一頁咧就係第21頁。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合約最重要咧，大家要明白咧，我哋係零機價、零安裝費同埋零按金3年計劃，即係話你什麼都唔使理，好似你個電話，你個電話點俾錢㗎？就月費㗎嘛，一個月俾咗錢，你可能係300蚊，可能200蚊，以前就300蚊啦，而家係100零蚊就搞掂啦，係咪？咁你就我哋一樣嘅道理就係話你俾個月費，咁你就每一個月交月費就得㗎，但係按condition就話你要綁定你嘅信用卡。
如果你有綁定你嘅信用卡咧，你就係零基價、零按金、零安裝同埋什麼都零，你就係每一個月俾一個月費就得㗎啦。咁啊，最平嘅月費咧，如果係早鳥計劃咧，最平嘅月費咧就係680蚊，我就可以俾你每一個月咧就180度電。180度電係咩意思咧？就係我調換去到尖東來回45次。OK， 如果係唔係早鳥計劃嘅中間嗰個黃牌智慧船咧，就係980蚊嘅一個月費，俾你300度電，俾你300度電，係好過你出去商場去排隊去充電。你商場排隊而家起碼3蚊起碼，同埋你又要嘥時間，又要嘥停車位，最慘係嘥時間，停車位都冇所謂嘅，因為你買嘢啊嘛，又要嘥時間。你去首先你要揾地方有冇吉嘅位俾你充電 ，OK， 揾到啦 ，OK， 你入到去啦，你就要買嘢等架車充完電你先走得噶嘛。咁啊時間嘅成本都非常之高嘅，時間係冇得計嘅 ，OK， 咁所以咧就係呢樣嘢大家咧就要諗下。用熱費計劃對大家係最好嘅。嗱，如果你用精明錢呢1180蚊咧，就係無限充。無限充係咩意思咧？即係你唔使理，唔使擔心冇限制無限充，好冇？呢個就係早鳥計劃係咪過咗450度電就少咗㗎啦？嗰個無限充？係。嗱，如果超過450度電咧，佢個速度係慢咗嘅。佢話咗，點解咧？安全起見因為政府 EMSD 即係機電工程署有規定，即係屋企入面唔可以太高嘅如果你太高咧，佢就會驚你有危險嘅。即係呢個係講緊嗰個用家accumulate用咗accumulate嗰個熱450嗰個熱度，過咗之後就會開始慢啦。係啦，96%嘅客戶，我哋客戶96%都係喺300度以內，即係一個月300度以內，平均係200到240度你唔需要咁多㗎，因為香港其實唔係好需要揸車，好多人唔需要揸咁多車嘅揸車係好玩嘅，但係唔需要揸咁多。香港好少去到60度嘅，好。另外唔係啲事，因為睇到美國介紹咧係寫新換中文嘅信用卡，係呢個零基價嚟講，今年講中係啦。咁就除咗呢3張信用卡之外，咁如果大家車主唔係用新信用卡嘅話，咁你點樣收費咧？我哋仲有2個有個上海商業銀行同埋富港銀行都得。咁但係富港銀行上咗我冇擺喺度，因為唔係咁多人有。OK， 咁基本上95%嘅香港人都有呢3間投行銀行嘅信用卡。如果冇咧，就要俾1萬蚊嘅按金近嚟就免安裝費，1萬蚊按金，其他就免嘅按金啫因為經理走咗啫如果你有 credit card 我經理走就咁原因啫，好但係個1萬蚊按金我就退嘅如果你唔用我哋簽合嘅多數都係36個月啦。如果36個月之後你唔用我哋退翻俾你嘅所以大家唔使咁諗。OK， 咁再落去下一張，下一個 page。呢個就係我哋嘅充電樁嘅樣啦。咁呢個就係我哋現成用緊嘅充電樁嘅樣嚟嘅樣仔嘅。咁頭先我講咧就係有頭先嗰啲thermostat即係實時嘅監控溫度、電度同埋電壓嘅就入面嘅得我哋有嘅前中面真係我哋有嘅，係得我哋前中面得我哋一間公司仲有 SaaS 平台實時監控嘅平台數據平台咁呢個就係我哋而家用緊嘅樣。咁可能咧係第二季嘅時候，即係今年嘅第二季，我哋有新款嘅對仲靚過佢嘅，靚仔過佢。OK， 咁下一張。一般你哋啲充電樁係會裝喺牆或者柱身㗎嘛？如果你有啲牆就冇牆，有啲停車位冇牆咧，我哋叫孤島位。咁你整翻一個高欄，即係呢個。就係充電箱收費啦。唔使收費，唔使收費。因為我哋咁樣講咧，我哋叫充一充嘅系統，就係我哋投資咗落去，就類似咩咧 ？WiFi 咁啊嘛。WiFi 咧，人哋拉個 WiFi 去到你屋企咧，你知唔知佢點樣拉？你唔知嘅，但係人哋投資咗落嚟。同樣地，我哋係投資咗喺你哋嘅屋企。我投資咗之後，希望所有人都用我哋啲服務啦。咁所以咧就係我哋肯投資落去嘅。投資落去咧，基本上咧，你係唔會唔用我哋啲服務嘅，好嘛？所以係。
大家唔使擔心，係零機價、零安裝費、零按金 ，OK。咁另外我哋都有一個叫做我哋嘅 Apps 啦，我哋 APP， 我哋叫SunPower級嘅 Apps 嘅。咁SunPower級嘅 Apps 咧就唔止你可以用嘅 Apps 係充電，知道你充幾多度電，充到幾多錢啊，嗰、個亦有挑嚟咗幾多度之餘，仲有一個好好嘅方式就係我哋你可以 online 可以採購我哋 online 嘅一啲產品，包括咩？我哋寧德時代嘅儲油系統嚇。儲油系統同埋我哋有同電車有關嘅 products， 咁啊好多零散粉，我遲啲可以有機會，如果真係有嘅時候，我話俾你聽，入邊非常之多嘅電車related 嘅產品喺入邊嘅，好冇？咁另外我哋有定時會俾大家有一啲嘅叫做coupon 嘅，可能同百佳嘅合作啦，可能同即係單車活動嘅合作啦，因為我自己中意踩單車，我每一年都要去歐洲踩單車嘅，咁我就同我啲同事同埋我哋啲朋友咧，就係整一啲即係單車團啊，或者咩嘅 discount 俾大家嘅，咁我都做好多嘅旅遊嘅行業嘅嘢，咁我都會俾大家去 discount 嘅。咁包括我哋都係 Asian Mart 嘅會員啊 ，Asian Mart 如果你用咗我哋服務就可以用 Asian Mart 嘅 mileage，好冇？嗱，同屋苑簽嘅合同咧，我哋多數都會送啲嘢嘅，咁但係好可惜呢樣嘢咧係唔送得嘅，因為你哋都冇鬼領嘅動作啊！你哋下低我頭先入嚟有揸車人，原來你嘅動作都好靚㗎啦，自動識別嘅系統。如果你係冇，我就會送埋俾你嘅。點解送埋俾你？因為我哋自己做嘅。咁唔緊要，我哋會送一個叫 LED 嘅顯示屏。因為我知道頭先送嚟嗰陣時咧，你哋嘅 lift 口咧就 notice board 咧就係唔係 LED 嘅，咁我哋送 LED 嘅俾你哋。咁再嚟咧就係呢個見你哋有好多好靚嘅燈光啦，照明系統都唔錯啦咁如果我哋成功嚟入嚟幫你哋做服務咧，我哋揾我哋啲拍檔咧就係幫你去申請叫中電叫知識用電貸款基金。就幫屋苑去設計一個慳電嘅個 program，咁佢每一年咧就可以申請咧就最低嘅資助額咧50萬嘅，係咪攞到50萬唔知啦，就係睇下佢批嘅啫，咁我哋要揾同事去幫你做設計。咁另外咧，我哋係好多唔同嘅電動車嘅伙伴因為我哋寧德時代啊嘛，咁所有除咗比亞迪係對我哋差啲啫，所有其他車咧對我哋都好。咁雖然比亞迪對我哋差啲，因為佢唔用我哋嘅電池啊嘛，佢唔用得我哋電池，佢係用多片電池啊嘛。我哋用而家係用鈉電池同埋固態電池，咁佢哋係用多片電池。咁唔緊要，大家都係有好嘅比亞迪都係好好嘅公司。咁但係除咗比亞迪之外嘅所有電車咧，我哋都係同佢把檔嘅。咁我哋可以介紹你去同呢啲咁嘅公司買車。如果你未買車我相信你啲4位都已經有車嘅啦。如果未買車咧，我哋可以介紹俾你嗰啲車咧就有 discount 嘅，有 discount 嘅。咁我大概要介紹咧就係咁多，咁睇下大家有咩問題。第一個問題咧，你哋嗰個起始嚟講，即係話你個停車場有幾多部車或者都做，零都做，即係一個都做，零都做你都做啊！咁呢度有4個啦，一大零啦。因為點解咁做呢？我哋知道香港政府規定2035年之後就會有車，所以係唔係依家至2035年呢個嗰啲電車嘅時候，一定係電動車，可能唔怕你唔用，因為我都用。遲啲又冇加油站㗎啦，而家出現站。第二個問題難聽啲講一句，5年啦你合約，咁如果5年之後假設轉咗你間公司，咁你哋係會拆晒大件細件，定係點樣嘅？你要求我哋拆，我哋拆。係，但係我唔希望呢個會發生，我哋係唔相信呢樣嘢。即係如果唔要求嘅話，你會唔會拆咗佢啊？即係細件好簡單啦，你好容易。我唔拆，你係唔用得。第二間公司又唔得。即係大件好耐，我哋都用唔到嘅。你可以用，你偷用嘅，你會有問題。即係你驚，即係變咗我哋如果真係轉公司，就可能會要求你哋幫你拆咗佢。嗱，如果要求我幫我哋拆，我哋拆到佢。係就唔使錢嘅。拆我哋自己負擔唔使錢嘅，咁我唔希望呢個發生嘅。
未去到呢個階段，我從來未試過啊！我哋未去到呢個4年5年之後點嘅？因為你叫我就唔就，即係我比較貪心啊。唔係啱嘢係啊，你又都係大嘅，都係冇得大嘅話，唔用得幾個入邊再嚟。補充少少，根據新Power標書嘅回覆，如果5年之後大家唔做嘅話，佢有2個方案俾我哋揀嘅。第一，佢哋會要拆走晒咗設施啦，或者由預購人，呢個係佢哋標書覆我哋答案嘅。係啦。你可以購入嘅，但我相信咧呢樣嘢你唔會選擇咯。因為購入咧就要 W21、W22，即係電比較電嘅。另外新Power都有一個嘅計劃係俾大家買全部都換裝嘅。咁收購或者你都唔諗，等佢哋自己講啦。我幫佢宣傳。唔係，你就幫我宣傳，因為其實我哋嚟機價、連安裝費什麼都係。我講緊係買完個充電器嘅安裝費，唔係服務。所以你哋標書有幅度可以拍攝，所以等你哋自己同大家講嘅價錢。我唔想講嘅點解唔想講，因為你唔會做嘅。因為你點解所有嘢都係零，你買嚟做乜？你買完就冇意思。如果真係你買完之後，有業主真係想買斷咧，即係佢唔想，即係佢唔想用月費呢個玩法，佢想買斷佢，我自己用中電佢。你同中電去攞個電表，然之後你覺得下，即係會有個高高嘅差價啊嘛。即係0.91嘅一度電定係1.3嘅一度電啊嘛。咁你中間有40%嘅差價啊嘛。有啲人係咁諗啊嘛，係咪？咁係可以咁，咁我要計晒你嗰條線係幾多錢嘅。咁每一個屋主都唔同，每一個業主都唔同。即係暫時就未，我唔可以講呢啲幾多錢，因為我唔知道你架車離開地面呢條線係幾遠，所以我哋要落個價俾你。係。但我唔相信你會咁做。係。呢個唔難咩？呢個唔難咩？如果真係大家話要買斷啦，咁你哋見到一個業主話買，可以買斷呢個裝先會幫大家做呢樣嘢。但我覺得呢個問題你係答過我㗎。你答過係嘛？你答過係嘛？你咁出落，係標書有時。即係或者個 range 係幾多？即係譬如嗱，你整個 plan 出嚟啦，計啦。咁如果假設即係問題就係你有冇另一個選擇？譬如頭先聽同事講，原來你有另一個選擇嘅。OK， 咁如果另一個選擇，咁我想買斷嘅時候，我唔裝你月費 plan 啦，我裝你嗰個買斷。咁嗰個 plan 係點樣咧？唔記得咗，同事係講到幾多錢，但係唔緊要嘅，簡單講個邏輯啫。個邏輯就係我要計嗰條線同埋嗰架機嘅錢。咁如果俾你，譬如話你1萬蚊或者係15,000蚊，你買咗啦，咁但係你就會送失咗頭先所講嘅風控膠啊、AIS B 啊嘛、SaaS 系統啊、控實時監控啊嗰啲嘢就你自己搞掂啦，方便就你自己承擔啊。但係其實你唔需要㗎，好似 WiFi 咁，WiFi 你有冇理過嗰條線係幾多錢嘅？係買條線你自己有咧，係唔需要咁講。我話你慳得幾錢咧？就慳咗好多咧，你危險咗，你有風險。即係我唔覺得你會咁